Yo，我係波子同埋乜飯咁啊！因為一個上網淘寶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有套衫咧好啱乜飯啊，咁啊特登買翻呢套衫咧，唔係一套普通嘅衫。我訂咗2套可以幫乜飯 cosplay 嘅衫。好啦，我先攞一包出嚟先嚇，另一包咧我就唔話俾你聽係啲乜嘢嚟嘅。睇下先，我想睇下究竟乜飯個 size 啱唔啱咧？嗱，乜飯嗱。乖乖地下，睇頭少少。你遮晒鏡啦，乜飯？係啦，你俾我坐嗰啲，係啦。喂 ，no， 乜飯 no， 喂。呢一件就係花果山水簾洞齊天大聖星夢嘅一件衫嚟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度有支棍㗎，有支棍啊，金剛棒啊，乜飯嗰支如意金剛棒，哇！有彈性添啊！見到，我試下就咁貼啊 ，OK， 就咁貼。各位，sit， no， 摸下自己隻手。乜份手仔，着咗隻手先 ，OK，good boy。另一隻，乜份手仔喺度？大功告成啦！乜份，喂，你睇佢，一個係旋風托勢，跟斗雲。係啊，再加翻頂帽先。你見到啊？個頭寫住咩？寫咗佛字。阿文，轉頭喂 ，hello， 想唔想咬呢個？佢唔想，佢想咬隻手多啲。乜文係咁激住咬你隻手？乜文，冷靜啲啊！你唔好咬隻手啊！嗰隻你隻手嚟噶，乜文？睇嚟乜文係唔係太咁追佢隻手啊？佢係 keep 住咁咬你右手啊！冷靜啲啊！喂，我唔係開始用隻腳嚟壓佢隻手啊！開始用佢手。喂，乜文？我哋已經清晰咁見到乜文已經係好唔妥佢件衫啦。佢呢件 cosplay 衫已經 fail 晒，要永遠咁樣咬住隻手啦。哎呀，我走音啲講到。乜文唔好咬隻手啊！嗰支你支棒嚟噶，唔好咬啊！唔好啊！哇！今集係咁多先啦，睇乜文都係咬得太過興奮啊！呢個禮物實在太過開心，我下年同佢講咧，呢個係唔係食物嚟噶？呢一個係衫嚟嘅。